我知道你一個特別嘅身份就係你係一個地下 idol 嚟嘅，會組隊跳唱嘅喎。我嘅技能屬於係唱歌，跟住再加 MC，即係我哋會有時可能自我介紹啊喺個台度，咁跟住仲有啲宣傳，咁我哋都會係由我去做嘅。idol 業界嘅一啲專用嘅術語咧，有。我哋可以簡單啲講，即係例如啱啱你講嘅推啦，推其實係分兩種嘅，有一種係我嘅推，即係我嘅偶像。另外一種我嘅推就係我嘅粉絲，即係佢係可以同時去有兩種意思嘅，取決於可能粉絲講定係 idol 講。哦，就睇下邊個人講呢一個字就等於對方啦。係啊，即可能問你，你幾時去睇呢個推啊？即係我幾時，即係問你幾時去睇呢個我偶像啦。跟住我就話，咁你個推幾時嚟啊？即係就可能話你啲粉絲幾時嚟啊？係啦，即係兩種意思。明白。跟住我哋仲有啲可能叫打 call，你有冇睇過嗰啲就係即係啲人會係啦，即係佢哋會呢個叫打藝，呢個係第二種打藝術個藝。係啦，我哋可以講咗打 call先，即係打 call 可能會佢哋話嗌啲口號。冇錯。OK 明。跟住打藝就係有冇叫熒光棒？有。即係就係嗰啲咯。我哋嘅考鬆啲有冇人係有追開地下 idol 有做過呢樣嘢嘅咧？咁啊歡迎留言喺我哋下邊啊嚇！